手先啊，一係手先。嗱，我將呢邊嘅身體，我放鬆咗呢邊。嗱，俾咗佢啦，我已經俾咗佢啦。嗱，呢個筋咧，呢個筋一條筋但係夠用㗎啦。嗱，睇下上身鬆就兩個手。嗱，我一鬆咧，我呢邊身體掟過去啦，明唔明啊？啊？但師傅一點都不歪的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嘛？托高啲啊，托高啲啊嗱，托高都冇用，越高越不行。明唔明啊？嗱，個手，如果我係唔俾佢嘅，我連托都唔俾佢托嘅機會咧，我將呢邊身鬆晒，呢度鬆呢度過嚟啦，我將呢度縮入去嗱，睇下，嗱再浮翻出嚟，嗱，喂，嗱。剛才看見手斷了，把那就斷掉。鬆軟啊嘛，嗱鬆軟嗱，我唔敢講我做到啊，因為係董英傑師傅嗰個拳譜裏邊寫嘅，鬆軟輕靈啊嘛，嗱睇住啊，外柔內剛啊，我諗係咁做，但我就唔知係我研究緊啫，嗱啊。嚟啊！兩個呢邊，嗱隻手鬆軟㗎，隨便延長啦，而家延長啦，含肩墮爪啦，含胸拔背頂頭圓美女中正，呢個好多字，含肩墮爪。含胸拔背頂頭圓美女中正，唔使內動不為人知啊嘛，內動不為人知啦。你托我啊，你嘅意念就咁托緊我嗱，我順你嘅圈走，我順你嘅意走，你隻手咪慢慢扭曲啊，大力啲啊，大力係嘛？發盡力啊！嗱，佢啲托法唔同啊嗱，